雙魚幫你抽咗牌咧，睇11月嘅感情運勢嘅。而家嘅定位係火星，對外嘅定位係零星啦。咁就係話火星就係講緊你個人比較即係燥底啊、急進啊。咁但係其實你好多時係突然間捉到嗰個 point 有啲情緒到，但係其實只要氹一氹或者即時去滿足你，你個人係冇嘢，或者俾你發下脾氣一身嚇。但係對方就會即係佢唔知原來係咁樣操作就 OK 咯，即係佢get 唔到你想要咩，跟住佢而家就好心煩咁樣咯。跟住你自己又天貴八座啦，其實你個人好簡單嘅，即係多啲 friend 出去 social 下，跟住同啲朋友傾完偈，跟住或者睇下啲靚仔啊靚女啊，即係攞下啲即係望下啲顏值，令到自己賞心悅目，你個人好易心情好咯。但係對方就係唔 get，其實你就係一個咁簡單嘅人咯，所以佢就即係成日都硬係覺得你好似乜嘢都睇佢唔順眼唔滿意，但係佢唔 get，其實你嗰個要求其實係好簡單，好容易去滿足。佢就成日都覺得你嘅要求係好難滿足，同埋佢個人都可能你可以話你個對象可能係比較蠢鈍啲啦，即係比較佛系啦，因為有張天授啦。咁但係佢唔會話唔願意去付出俾你嘅，即係因為佢都有財富，一個次級貴人星咁樣咯。咁我哋合參埋塔羅牌嗰邊點樣去講啦？咁咧而家係有寶劍8啊，跟住有寶劍10，即係佢係一個好受困嘅狀態啊。咁其實對應翻中式牌講嘅嘢都差唔多，同埋佢會覺得可能即係唔想咁束縛咯，好多嘢。跟住即係有張逆位嘅金幣7啦，就佢會覺得喺你身上好似等唔到佢想要嘅一個和諧狀態。咁所以其實你哋段關係可能本身唔係冇乜問題，但係就有種溝通上嘅落差咯。你要嘅嘢好簡單，但係佢誤解咗嗰你要嘅嘢好複雜咯。其實佢只要肯滿足你，成件事就完咗。但係佢自己又轉牛角尖啊，病埋一邊啊，諗多咗咁樣啦。咁但係某程度可能你自己都有少少自私嘅成分嘅，因為如果你係女仔嘅話咧，可能會有啲覺得對方一定要使錢喺你身上啦。咁但係你又可能冇包容到對方嗰個荷包壓唔壓迫到啊。咁如果你係男仔嘅話，你都會自己覺得條女好需要你使錢咯。即係其實可能根本對方唔係咁嘅意思，可能佢嗰個情緒好容易滿足，但係你自己自認為即係對方好需要你去金錢 support，但係你又唔係好想金錢 support 佢，跟住你就心理唔平衡咁樣。而你其實都係想好好溝通嘅，想理性上，但係你感性上嘅表現你呈現唔到，你係一個理性嘅狀態咯。所以對方就逃跑或者病埋，跟住變咗就係件事係一個無效溝通咯。咁所以而家嚟講就即係你哋未來嘅發展都會忽冷忽熱嘅，即係11月嘅上半月啦。即係你有時如果你係男仔嘅話咧，你會有逃避傾向；如果係女仔嘅話，你覺得個男仔逃避你咯。咁但係突然間，因為本身雙魚係一個即係都幾浪漫、好識提供情緒價值嘅一個星座啦，即係可能突然間有啲位 touch 到一下，就會連結咗一下咯。但係之後都會覺得好似有啲領嘢嘅感覺。咁所以整體嘅感覺，你係想解決問題，而你嗰個對象啦，就比較係觀望嘅狀態嘅。咁所以就係簡單啲建議，就會建議你唔好話即係可能你要調整你嘅期望咯，即係你唔好話覺得我有啲乜嘢要即刻得到，同埋你唔好用情緒嘅方式去表達你想要嘅嘢，你要用理性嘅方式。即係啲專家成日教噶嘛，即係有條 formula 就係先講事實、陳述感受，然後表達你嘅期望。咁但係然後對方願唔願意或者即唔即刻俾到個 reaction，你就唔好太大期望咯。即係你表達咗你嘅嘢就算咯，佢唔得嘅話咪由佢咯。咁但係即係因為呢副牌就係一個大眾連結啦，即係唔可以對應晒所有人嘅情況嘅。如果你哋係一個即係已經好 long time 嘅 relationship，咪大家就下咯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，即係可能純粹曖昧下，即係實話都未有一撇嘅，即係佢唔回應你嗰啲，你咪 next 咯。內容就大概咁多啦。咁即係如果話覺得係內容唔足夠嘅話，就即係可以去課金啦。